好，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今晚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炒菜，炒咩菜呢？炒通菜。咁我今晚用嘅係水甕嚇，咁係用咗嘅重量就係1斤啦。咁通常街市買翻嚟都係㗎啦，一紮就1斤。OK， 好啦。咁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咧，呢個炒通菜呢，就係生炒，就唔飛水啦。點解呢？好，我收細火先，介紹下啲材料先。因為我用蝦膏去炒，咁佐料嗰方面呢，幾粒蒜頭啦，跟住然之後呢，就有啲即係紅椒啦，呢個椒絲啦咁樣。嗱，咁呢。就嚟呢個，因為我之前嗰個鑊用過啊嚇，咁所以呢就有油嘅，咁呢就再落多少少油啦。嗱，生炒蕹菜，你想佢即係大家呢成日都係即係炒蕹菜有個煩惱就係成日都變黑，係咪啊？今晚呢我嘗試同大家係分享一個唔會黑嘅方法。咁其實呢我成日都講嘅嚇，炒好多嘅菜式呢。其實佢有適量嘅油分，你唔好成日用呢個係即係少油少鹽去框死自己嚇。咁咧，你炒得啲菜出嚟唔好食，你自然咧就會揾啲好食嘅嘢，跟住食下就會偏食噶啦。呢個係我嘅理論嚇。咁大家可以唔跟嘅，但係你叫我少油少鹽，對唔住啦，大家，我呢個唔係大家認知嘅健康飲食一個頻道。我係要分享一個正確嘅做菜嘅方法。咁至於正確嘅做菜方法係咪最健康嘅方法呢？我唔敢包但係一定係會令到大家食指大動嘅。OK， 好嗱，咁呢個時候呢，我先燒咗鑊啦，加咗油啦。咁嗱，大家即係先頭都講啦，即係大家呢就會有一個好煩惱嘅，有一個煩惱就係炒親通菜都係黑嘅喎，咁樣。咁到底有咩方法呢？通常嚟講，飛水嘅時候就加呢個蘇打粉啦。如果唔加嘅話，記住有2個方法咧，就可以相對地可以令到即係呢個係蕹菜咧，呢個通菜咧就唔會發黑嘅。一個係夠油，第2個咧就係高溫。所以咧，我而家不斷咁同大家講嘢嘅時候不斷咁喺度燒緊鑊嘅。OK， 好嗱，依家呢個時候咧，啲鑊咧我由得佢燒啊。咁因為咧高溫加呢個夠油水咧，其實係可以快速咁去鎖死嗰個通菜嗰個色素嘅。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先放咗呢個係蒜頭落去爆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放呢個蝦醬落去啦。OK， 嗱，點解我要放蝦醬唔係呢個蝦膏咧，而唔係蝦醬咧？我同大家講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係生炒 ，OK， 用嗰個濕碌碌嘅，即係濕碌碌嘅呢個係蝦膏，sorry 講清楚係濕，即係好多水分嘅蝦醬嘅話咧，其實就唔適當嘅 ，OK， 因為點解佢有水啊嘛，咁你通菜你炒出嚟咧都會係有水嘅 ，OK。我哋之所以成日都要係飛水咧，同啲通菜飛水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出水啊嘛。咁要令到佢唔出水，有咩辦法啦？咁咪要飛水咯。OK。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係中意落蝦膏，係唔中意落蝦醬。哇，好香蝦醬味啊，蝦膏味。嗱，呢個時候咧，我哋要炒嘅時候要盡量令到咧。即係嗰啲通菜咧，嗰啲梗葉就盡量掂晒啲油掂過晒啲油。咁呢個時候咧，啲通菜就冇咁容易發黑㗎啦。OK， 好啦，嗱，當佢咁上下，即係沾染個油水咁上下，佢咪開始軟嘅。咁開始軟嘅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要調味啦。咁但係調味嘅時候要落咩先咧？落糖先，糖。係可以係保留更多嘅葉綠素嘅 ，OK。咁呢度咧，我大概係落呢個接近2茶匙嘅，即係1斤菜嚟講接近呢個2茶匙嘅糖啦 ，OK。嗱，好快佢就會出水㗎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要炒勻佢先。
咁就可以令到咧嗰啲通菜咧就冇咁容易變黑嘅。記住啦，夠油水係第一個條件，落糖係第二個條件。嗱，而家差唔多得啦，咁啊開始轉晒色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再落其他嘅調味。咁啊鹽咧就大概係落半茶匙得噶啦，因為咧點解啊？因為嗰啲通菜咩噶嘛，唔係嗰啲蝦膏咧係鹹噶嘛 ，OK。跟住落雞粉，嗱呢次唔落雞粉都唔得，點解啊？落雞粉可以保持佢一定程度上嘅綠色嘅 ，OK， 唔會變色嘅。嗱呢個時候我哋炒勻晒佢。好，搞掂，食碗麵啊！熄得火，最緊要咧係兜勻佢 ，OK。咁記住一調味唔使好重嘅，因為點解？尤其是放少啲鹽，因為嗰啲蝦膏會鹹噶嘛 ，OK。嗱，大家可以睇到嘅，我而家咧嗰啲通菜咧，我俾大家睇下。有冇黑啊？冇，所以咧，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咧，就係嗰啲通菜咧，一定要係乜嘢啊？夠油水。呢個咧就好多人咧就係因為唔夠油水。嗱，我解釋俾大家聽，即係大家都好知道啦，即係職業廚房咧，佢哋會落梳打粉啊，或者係落呢個鹼水去焯菜噶嘛。咁通菜都係啊，係咪？咁大家有冇發現一樣嘢？就算 even 係你落咗呢個鹼水都好啊，啲通菜都有機會發黑嘅喎。尤其是係乜嘢咧？大家去麵檔食嗰個腐乳通菜就知啦，係咪啊？上到台好快佢就黑㗎啦，除非佢落好重嘅鹼水，即係佢本身佢淥麵嗰兜水有鹼水㗎嘛。OK， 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咁所以咧。佢都係即係，就算你 even 係落梳打粉啊，落呢個係鹼水啊，都有機會咧係會乜嘢啊？會黑嘅，會變黑嘅。OK， 嗱，大家睇到我而家炒到呢個 moment 為止，起咗鑊啦，有冇變黑啊？冇。突然間咧，我臨尾仲有一個 shot， 我俾大家睇下，我擺5分鐘嘅時間，等佢凍晒啦，我再俾大家睇下到底。嗰啲通菜會唔會變黑色 ？OK， 好啦，咁大家會問，咁我點樣先至令到啲黑菜呢啲通菜冇咁黑啊？第一件事記住要有足夠嘅油分，呢個就係我成日講嘅每一道菜，你幾唔中意都好，你係要令到佢有咁好嘅效果咧，你必須要俾佢足夠嘅油分。嗱，每一樣蔬菜都唔同油分嘅喎，譬如話你炒呢個西蘭花，佢落嘅油分同埋而家我炒通菜落嘅油分係唔一樣嘅喎。OK， 相對地同樣嘅重量啦，通菜係要落多少少油嘅，西蘭花係落少啲油嘅。又例如，喂，菜心咁樣，菜心就更加少油嘅。OK， 得唔得？咁所以咧，記住就係我成日都講嘅，我由一開始低溫拍片已經同大家講，我好唔中意少油少鹽呢句口號，因為其實佢抹殺咗好多食物佢應該有嘅味道。OK， 咁而係每一樣菜、每一個種蔬菜、每一樣菜式都有佢應有嘅油分。有啲咧落多油咧，佢都唔會係覺得油膩嘅。但係有啲咧落多咁多嘅啫，你會覺得油膩嘅。佢相差嗰個油分嗰個用量啊，可以相差1倍以上嘅。點解咧？呢個就係我講嘅每一樣菜式、每一樣嘅食材都有佢適當嘅油分，就係咁解啦。我哋要煮食，首先咧就係要令到佢美味，係咪？令到佢美味嘅話，我哋先有機會咧係從不同嘅食材裏邊吸收我哋應該有嘅呢個係養分，尤其是微量元素。嗱，我特別強調點解好多時候咧，嗱，我解釋2樣嘢俾大家聽下。一個咧就係大頸泡，即係所謂嘅甲亢病啊，
即係大頸泡嗰種病啊，或者係甲亢啊，即係甲狀腺擴大啊，呢個就缺少咗碘呢個微量元素。一個咧就係乜嘢咧？就係日本喺一次大戰嘅時候咧，喺軍隊裏邊經常會發生嘅腳氣病，或者我哋香港咧俗稱嘅叫做大象腳，或者係大象手。咁呢個係乜嘢嚟嘅咧？就係手部啊！嗱，而家我唔放大啦，手部咧同埋腳瓜啷啦，會係無端端好似水腫咁脹大嘅。OK， 形象啲講就好似大力水手咁。點解大力水手嗰隻手前面咁大咧？其實係有原因嘅。大力水手咧係創作於呢個20-30年代啊。咁嗰陣時候咧，嗰啲水手咧經常性係因為缺乏咗維他命 B， 所以咧就成日都有腳氣病嘅，就成日都會係隻腳啊同埋啲手咧嘅前臂啊，好似隻大象腳咁樣腫起嘅。OK。咁所以咧，你首先我哋吸取食物嘅就梗係要溫飽啦，啱唔啱啊？第二嘅我哋要吸收營養啦，係咪啊？喂，當你做一樣嘢唔去呢個係即係你炒一樣餸出嚟，你唔去令到佢有美味嘅感覺，喂，點會引起人食慾啊？喂，引唔起人食慾，咁變咗就咩啊？咪偏食咯。咁於是乎就有機會會出現甲亢，有機會會出現呢個大象腳咯。OK， 咁好啦，再嚟一個問題就係一個極端嘅例子。咁我以前咧，即係我咧就請咗個大美女嘅秘書。咁我喺文字嗰個回覆，我曾經講過嘅，佢偏食嘅嚴重程度喺邊咧？紅蘿蔔佢唔食，椰菜佢唔食，永遠都唔食，有葉嘅都唔食。結果最後尾點咧？佢應該離開我哋嘅時候，應該係唔知29歲。28歲係咁上下，我哋初都唔知發生咩事嘅，突然間佢有一日唔返工，咁我啊周圍去刮佢啦，咁我利用關係，咁我揾到佢阿媽喎，咁啊問佢個阿伯母，請問下邊個喺咪度啊？佢呢幾日冇返工，佢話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個女咧患咗一個好罕有嘅疾病，佢而家已經係彌留之際啦，咁所以咧嚟唔切通知我哋，又唔知道你哋公司嘅電話。哇！當堂我嗰下耷晒，即係唔好意思啦，我咁樣即係人哋已經係即係彌留之際，仲要追人返工。咁後來細心打聽之下，原來佢係嚴重偏食，導致到佢咁年紀輕輕就已經患咗啲好罕有嘅疾病。咁又唔係遺傳性嘅喎，醫生都講到明啊，你咁樣唔得㗎，你冇幾多年命㗎啦。喂，佢又靚女，又玩得，又中意笑，又飲得。即係我以前都講過，請真秘書第一件事問佢：喂，你識唔識飲酒㗎？你識飲酒，你先可嚟返工啊！你唔識飲酒咧，就無謂勉強啦。即係因為我特殊嘅行業需要啦，因為我成日要應酬啊嘛。咁即係我講到呢度，其實我都有少少傷心。即係男人老狗又唔應該喊嘅，但係見到呢啲咁悲慘嘅事，即係可能年紀大咗，以前即係我唔喊嘅，但係而家唔知點解成日都無端端流眼淚，因為一啲激動嘅事，因為一啲感人嘅事，我都會。即係眼淚水喺個眼嗰度打框框咁樣啊！咁我講咁長，我為乜咧？我希望大家要有一個正確嘅認知，因為其實咧蔬菜咧係有好多嘅微量元素，即係你唔好淨係白十菜心啊、白十椰菜啊，喂，你難食起上嚟咧，你真係唔會食㗎，係咪啊？咁我之所以去研究咁多菜式，嗱，而家我8個月我成200幾道菜式啦，即係平均一日有一道新菜。我唔係特登做出嚟俾大家睇嘅喎，大家都知道我係要食飯嘅，我全屋企人都等住我開飯嘅，所以我就要諗每一日盡量唔同，人哋就1個禮拜或者1個月1次餐單，我就1年都換唔到1次餐單，因為1年365日都有新菜式食。OK， 咁所以咧，我咁嘅目的就係因為要維持我屋企人嘅家庭嘅身體健康。盡量唔好俾佢偏食。你知唔知我細個我啲仔女細個嗰陣時候，我強迫佢食蒜、葱、薑、芫茜呢啲啊，細路仔好多都唔肯食嘅，我都要強迫佢食。到佢咁上下咧，我又教佢飲酒，又教佢食辣。點解咧？因為可能大家覺得我呢啲咁嘅育兒經咧，就比較上係偏激咗少少，但係唔係㗎。
教佢飲酒有個好處，我成日都講嘅，你唔識講粗口你就唔知道粗口難聽，你唔識飲酒你就唔知道飲酒難飲。所以咧，早早地去灌輸一啲正確嘅知識，或者係訓練到佢咧可以係即係食乜嘢都得嘅時候，咁佢唔會偏食，咁自然身體健康啦，係咪啊？咁我希望大家明白理解。咁當然我喺拍片嘅時候都有陣時候都會落多咗呢個係咩嘅，落多咗呢個即係油嘅。咁呢樣嘢我自己都知嘅但係我堅持一樣嘢就係每一樣食材都有嘅適當嘅油分，唔可以一刀切一句口號話少油少鹽。呢個係成日俾人誤會嘅口訣嚟嘅，成日俾人誤會嘅口號嚟嘅。OK 得唔得？嗱咁講咗咁耐啦，大家睇住嗰啲通菜呢個咁嘅顏色，嗱基本上佢冇發黑㗎，係咪啊？大家睇下，佢係有深色咗少少，但係基本上都冇發黑嘅。咁我希望大家記住通菜你想佢冇咁容易發黑咧，油水夠係第一，第二調味嗰度先落糖。OK， 咁第三你唔想落雞粉，你都落少少啦，可以保持佢嘅色彩㗎。OK， 得唔得？好啦，咁講咗咁多，炒碟菜就好快，但係講嘢都講咗一半時間，係咪啊？咁希望大家明白理解我嘅飲食概念。OK， 咁記住啦，唔食呢個西蘭花唔食呢個椰菜你就會缺少呢個碘嘅微量元素㗎啦，就會有機會導致到你患咗一個重病叫甲亢。我哋廣東人咧，香港人叫做大頸泡。如果你咧成日都因為偏食少食菜嘅話咧，就會出現乜嘢咧？多食飯就少食菜就會出現乜嘢咧？腳氣病，即係所謂俗稱嘅大象腳。OK， 記住我又唔囉嗦啦。今晚講咗好多嘢啦，一碟菜講咁多咁囉嗦嘅你，我講過好多次㗎啦我拍片唔單止係因為我要同大家分享我嘅菜式，重要嘅係分享我嘅人生嘅經歷 ，and then 我對呢個世界嘅認知一啲生活嘅小細節，喂，大家咪當聽故仔咯，係嘛？好多謝大家去食飯啦，真係好肚餓，拜拜。